好，今日子電學習用筷子，仲有隻手自己揸住個碗食麵麵。你睇佢幾開心。好，睇下呢個筷子咩筷子先？呢個咩筷子啊？子電Atomic 筷子 ，Atomic 筷子喎，好味道。好，你夾麵麵啦，夾麵麵，好啦，食唔食到㗎？到食俾我睇下。係喎，係喎，食魚片喎，係噃。同埋個相機咧要炸嘅 delay 一秒零鐘嘅，同埋影個成日梯咧影咗幾張咧都係啦。好，再食先。爹哋又影緊你喎。係啊。就係夾麵麵啦。哇，犀利，啱。哇，好純熟喎你！子電開始用呢個筷子用咗一個月到啦，而家好純熟啦。哦耶，叻叻啊！子電叻叻係點樣㗎？子電，你試幫我睇下。係啦，叻叻喎。邊個叻叻啊？跌咗啊？邊個叻叻？係喎，兩個叻叻添喎。子電有兩個叻叻喎。好啦，拜拜啊！拜拜。